Hello， 大家好，我係 Fanny 啊。係啦，今集咧就又嚟到我哋唐家灣嘅一個非常之有品質嘅樓盤人行濱海灣。咁咧，大家都知道 Fanny 嘅專長咧，其實係裝修同埋咧室內嘅格局。咁咧呢個沙盤同埋我哋嘅樓盤呢啲優勢咧，我就交俾我嘅樓友佢嚟幫我介紹啦。佢係一個非常之專業同埋我哋呢個樓盤嘅銷冠達文。OK， 有請我哋達文。大家好，我係呢邊嘅銷售達文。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樓盤啦。咁呢個板塊嘅話呢，就係珠海嘅位置圖啦。我哋人行濱海灣樓盤嘅話呢，就係我江北呢個位置。咁點解我哋要揀喺呢個位起樓盤呢？首先交通係好緊要㗎啦。即係我哋呢個樓盤呢度，如果係講到一個機場嘅話，喺我哋呢邊行呢個深中通道去到寶安國際機場嘅話呢，54分鐘左右嘅啫。咁除咗寶安機場，我哋珠海本嚟仲有個金灣機場啊嘛。香港啊同埋白雲機場，基本上係60分鐘左右嘅話呢，都可以去得到嘅。咁呢個就係航線嘅。第二個嘅話呢，就係呢個坐船啦。坐船而家仲係珠海仲係九洲港，九洲港呢邊去香港同埋深圳都好方便。咁喺我哋唐家灣呢個位置，距離我哋項目大概係7公里嘅話呢，有一個唐家灣站已經係起好咗嘅。不過佢而家就航線就仲未通嘅啫。咁如果係仲有一個呢個軌道交通嘅話，可以睇得到呢個軌道都係比較發達嘅。咁我哋呢邊有一個珠海北站已經係開通咗10幾年㗎啦，仲有個唐家灣站。呢兩個輕軌站嘅話呢，去到廣州南站都係39或者係46分鐘，因為分呢個快慢線都可以直通到拱北啊、機場呢邊都可以嘅。咁如果係我哋珠海嘅朋友嘅話呢，佢可能關心呢個市內嘅交通會比較多少少嚇。咁喺我哋呢個樓盤，如果係行情侶路嘅話呢，就比較靚啦風景，但係佢個紅綠燈同埋路線相對於嚟講就會長少少，因為15全運會嘅話呢，踩單車比賽啊，都係我哋唐家呢邊繞住到珠海博物館呢一邊，都係我哋附近，可以講景色係比較靚嘅，但係佢嘅時間會比較多啦。咁2014年就通咗呢條金勤快線喺我哋樓盤去到三寶會員店，大概就係18分鐘左右。去到關口嘅話呢，都係31分鐘啫。咁如果仲有一條興業快線，因為而家佢個北段嘅話呢已經係開通咗啦，南段嘅話呢仲喺度起緊。如果係中間呢條興業快線一開通嘅話呢，基本上30分鐘打入就可以直接去到關口呢個位置啦。可以講我哋珠海乃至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呢，成個粵港澳大灣區都係一個核心嘅位置啦。咁後期仲有一個深珠通道，就喺我哋樓盤附近3公里有一個落橋位嘅。突然間嘅話呢，我哋喺我哋唐街地圖呢邊都可以睇得到嘅。呢個大概就係我哋珠海呢邊簡單一個位置嘅介紹啦。咁講完咗我哋珠海嘅話呢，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唐家唐家呢邊嘅地圖，佢好細嘅啫。即係我哋樓盤就係中間呢個位置。即係我講下點解我哋呢個樓盤要喺呢度揀呢個位置嚟起樓盤。首先第一個都係交通，因為道路呢一個嘅話係每一個樓盤都離唔開嘅。咁呢個位置嘅話，你可以睇到情侶路喺右邊，金勤快線喺左邊，興業快線落嚟450米就去到我哋樓盤門口啦。基本上嘅話，一跨過呢個鳳凰山脈咁新老香洲或乃至係市區嗰邊嘅話，都差唔多10零分鐘嘅事。如果自己揸車，佢快線嘅話呢係冇紅綠燈嘅，就係直頭係隧道或者係高架橋咁樣。第二個原因咁就係成個香洲區最大嘅公園中山公園，就係我哋樓盤嘅距離我哋樓盤門口70米呢個中山公園嘅話呢，佢係成68萬平方，成千畝，呢個體積係比較大嘅，可以爬山啦、跑步啦，仲係塑膠跑道嚟嘅添。可以遊船仔啊，或者係釣魚啊，同埋呢個露營都得嘅。星期六日嘅話呢，成日都好多周邊嗰啲居民啊，或者係市區啲居民都過嚟呢邊嘆下世界，因為空間感比較好。佢係採用嗰啲嶺南風格嘅樓台亭語啊，同埋橋洞都好多嘅。第二個原因就有個大公園。咁第三個原因嘅話呢，就講遠少少即係右邊呢度頭先咪講咗有條深珠通道咩？深圳前海呢邊打落嚟旗澳島喺呢度落嚟，就係呢個位置。咁呢一塊嘅話呢，叫做深珠合作示範區。喺09年嘅話呢，已經係開始全部係呢一塊地係填出嚟嘅。
但係我哋樓盤唔係填㗎嚇，我哋樓盤嘅地嘅話咧就21年攞嘅。深珠合作示範區，佢點解係一個合作嘅示範區咧？大家都知道深圳其實呢幾十年發展嘅話咧，可以講係廣東呢邊發展得非常之快。咁我哋珠海呢邊嘅話咧，其實都係搞 IT、芯片同埋醫療器械呢3大板塊為主嘅。咁我哋睇得到啊，從右手邊開始睇雷軍嗰個金山軟件總部就係我哋呢邊，呢啲都係國家級嘅孵化器嚟嘅。咁呢個角落頭呢度叫就係唐家古鎮隔離呢度有一個港灣1號乃至我哋樓盤馬路正對面100米仲有一個南科軟件園仲有一個工商銀行、農商銀行嘅軟件開發中心，以及呢個三角形呢邊嘅話咧叫做科創南圍。咁珠海高新區喺成個中國嘅話咧排第17名。然之後，我哋高新呢邊嘅話咧有700幾間呢啲高新產業，基本上都係呢啲高新產出得比較大嘅，所以呢邊人口嘅質素素質都比較高，咁可以數得出嚟嘅建凡生物魅族手機全智科技炬心科技讀書龍綠西泥好多啲知名嘅企業都係我哋附近開車都唔使10分鐘嘅。咁有咁多嘅優質企業喺呢邊嘅話咧，咁佢嘅人才儲備係點咧？可以睇到香港浸會大學北京師範大學、北京理工大學以及中山大學都係我哋唐家呢邊可以講係扎堆嘅。4間大學佢常住嘅師生人口嘅話咧，去到咗57000人，所以我哋有咁多優秀嘅企業喺呢邊，都有好多優質嘅生源或者係人才提供咯。咁呢啲大概就係高新區呢幾年發展得比較快嘅原因即係產業帶動環境，環境嘅話咧吸引人才咁我哋住喺呢邊嘅話，離唔開衣食住行啦。咁周邊嘅配套點咧？我哋小區附近1.2公里有個景陽小學都係公立學校嚟嘅。仲有一個佢而家叫做東岸中學，但係而家係之前嘅啫。而家開學咗叫做北師大實驗中學，係由北師大教育系統打造，從幼稚園到大學一條線落嚟嘅。呢個校長都係海南中學嗰邊劃過嚟，叫做黃文校長。佢喺海南中學嗰邊任職3年半。可以考清華北大嘅話，全國排第11名嘅，所以嘅話都係一個重點人才嚟嘅。呢個中學嘅學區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就學校啦。咁商場嘅話咧，距離我哋呢個項目2.9公里，開車5分鐘，有個寶龍城廣場14萬方嘅，基本上食飯行街睇戲買衫乜得齊，健身都有嘅。然之後醫療配套嘅話咧，都係一直往西南方向行6公里，有一個高新區人民醫院。呢個醫院嘅話咧就係2甲嘅，基本上一般嘅問題都 OK。咁仲有一個佢對面1公里呢度有一個高新區人民醫院北圍分院，咁佢起好咗就會叫做香山醫院㗎啦。佢就係3甲醫院嚟嘅。咁呢個醫院嘅話咧就係23年開始起，大概係27年底嘅話咧就會起好。呢個醫院一起好嘅話，從此唐家呢邊就有我哋自己嘅3甲醫院啦，所以配套都比較 OK 嘅。我哋樓盤揀喺呢個位置，你睇往東、往西、往南行15分鐘，基本上係成個唐家都覆蓋喺度。咁平時我哋休閒嘅地方，除咗我哋門口呢個公園，咁可以睇得到仲有一個唐家灣古鎮啦。唐家灣古鎮嘅話咧，佢600幾年歷史㗎啦，即係民國第一任總理唐紹儀先生就係呢個位置出去嘅，同埋容閎之前第一。即係清末嗰陣第一代留美嘅幼童，佢哋容閎同埋我哋呢個樓盤呢條村嘅黃歡中大5院嘅奠基人黃歡都係呢條村出嚟嘅。咁週末可以喺呢度行下古鎮食下嘢打下卡都唔錯嘅。咁對面可以留意得到，仲有一個奇澳島。咁呢個島嘅話咧，佢就唔係起樓盤㗎啦，就係原住民喺呢邊。咁，比如中意踩單車嘅朋友就好過癮啦！呢邊踩下單車環島遊，然之後食下海鮮燒烤沙灘咪好休閒咯！呢啲星期六日過嚟呢邊逛下hea下咁樣，發下呆，感受下啲慢時光嘅慢慢喺度經歷下都幾過癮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咧，佢就唔係好大嘅。咁唐家呢邊你可以睇得到，佢個海岸線係好長嘅。咁有時候喺海邊叫做趕海踩單車散步都好靚啦，但係有填海嘅地方又好多啦，所以之前嘅話咧，前2個月咪有嗰個華家山咧，香港嗰邊水浸得好勁，係前環呢邊都係，但係呢個就顯示到一個地方佢個地勢係
好定係唔好嘅重要性啦。咁我哋呢塊地嘅話，你以前係一條村叫做東岸村，係啊，就2021年10月份係拆咗，即係啲村屋嚟嘅。所以上次打颱風，我哋呢度連積水都冇，唔好講浸啦，地仲好好。第二個，我哋小區入邊仲有一棵原生態169年嘅古樹喺呢邊，所以地勢好 OK。上一次二期啲業主未收樓啊嘛，佢問我：哇，打颱風有冇事啊？即刻影個視頻俾佢睇，好心落啊呢啲。咁我哋將目光嘅話咧，就放嚟我哋呢個沙盤呢個位置，呢條就係主幹道。咁而家我哋嘅位置嘅話咧，就係鄰里中心呢個位置啦。鄰里中心嘅話咧，而家我哋喺度辦緊工，係1、2樓嘅話咧，佢有4000幾個方，咁差唔多我哋賣晒嘅話咧，佢會改造成為呢個新鮮超市，即係交俾政府嗰邊嚟運營嘅。到時買餸嘅話咧，就喺呢邊啦，肉店、菜店、麵包店都會有。咁而家樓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會所啦，3樓有健身房啦，4樓有恒溫泳池。呢個恒溫泳池嘅挑高嘅話咧，仲係達到6米嘅。係啊，然之後5樓嘅話咧就係瑜伽室同埋舞蹈室，已經係可以使用咗，俾我哋業主用咗2-3年時間，即係樓盤仲未起嗰陣，我哋會所呢邊都起好晒嘅，經常都有業主上邊運動嘅。咁頭先講到附近有商場啦，咁我哋樓盤自己都有商場，係啊，我哋啱啱係今年9月份就封咗頂。呢個商場嘅話咧，佢係一個中型嘅7.7萬方，呢一座佢係酒店。呢一座嘅話咧就係公寓，佢係只租唔賣嘅。佢點解咧？比如星期六日啊，有 friend 同你一齊過嚟玩下嘅話，咁唔使往屋企招呼啊，住幾日嘅話住酒店咯嚇。如果係比如冬天過嚟過年嘅話，住幾個月嘅話就住呢個公寓咯。佢費用就唔使咁高。咁你睇下樓下呢度，佢好似嗰啲樓梯咁樣嘅推台式嘅設計，就嗰啲時間會比較慵懶少少，會慢少少啊！呢個商場，佢呢邊嘅話咧就係做餐飲配套會比較多啲，6層樓高，4萬4方。咁呢邊食飯嘅話咧就好方便啦，同埋個人嘅護理類啊，呢啲寵物類啊，咖啡廳啊，清吧呢啲都會有。咁我哋呢個商業嘅話咧，佢都係一樣，只租唔賣，唔做嗰啲賣衫㗎嚇，咁比較OK 啊。咁呢個商場嘅話咧，佢唔單止係服務我哋呢個小區，因為一個商業佢係做一個小區嘅生意嘅話咧，佢係做唔開嘅，因為你固定嘅人流佢係有限噶嘛。樓下就係一個南方演藝園嘅巴士站，對面就係南方演藝園。咁頭先有提過南方演藝園嘅話咧，入邊大概有14,000人左右啊，加埋工商銀行同埋農商銀行嘅軟件開發中心，入邊就得3個飯堂、2個茶餐廳嘅啫。咁嗰啲人以後有更加高端嘅消費，我相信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補充啦。咁如果輻射再大到1公里嘅話，咁紅樹東岸呢個老小區仲有3000幾戶。鳳凰蘭亭仲有1000幾戶，加上東岸村啲原本啲村民嘅話，大概我哋呢邊大概有3萬4係固定嘅人口，你加埋往來嘅呢啲流動客戶嘅話咧，所以呢個商業係比較 OK 嘅。我哋間唔中都好多人過嚟問我哋有冇鋪租啊，有冇鋪賣咁樣。咁對面呢一個位置嘅話就係寫字樓，寫字樓就仲未起嘅。點解未起？因為係政府起嘅呢邊嚇，政府起呢邊寫字樓同埋呢個小學。小學嘅話咧都係政府起，咁點解未起咧？因為我哋2期啊，明年9月份先至全部交晒樓，咁2期交晒樓嘅話，呢啲就係時間問題咧。政府俾到嘅時間嘅話咧，就係2029年起好。咁幼稚園嘅話咧，就係我哋自己起嘅，就係起好晒噶啦。呢個都係小學同埋幼稚園都係公立嘅，起好咗，喺樓盤入邊都可以睇得到嘅。咁嗱喺我哋會所呢個位置，你可以睇江濱呢個位置，行到呢個橋頭。50米就係中山公園啦，公園就好似你嘅私家公園咁樣嘅，行過呢個橋，呢條河啊，佢係喺鳳凰山流出海嘅，係嗰啲活水嚟嘅，所以蚊都冇咁多，可以釣魚啦、遊艇仔啦、跑步啦，又可以爬山啦。然之後因為呢個位置有限啊，佢淨係展示咗呢個公園35%嘅體量嘅，佢右邊呢度仲擴建咗1倍嘅呢度。呢條河都挖通咗，將呢個山包喺水嘅中間嘅，所以呢個公園嘅話，老少咸宜可以咁樣講，爬山、遊艇仔、釣魚、露營、跑步都得。嗱，咁頭先講到過，呢個樓盤嘅話咧，以前係一條村啦，即係東岸村嗱，右邊呢4棟嘅話咧就回遷區，我哋將回遷區同埋商品房嘅話咧就間開，咁樣管理嘅話咧就更加好嚇。呢邊已經住咗差唔多成
年半㗎啦。咁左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商品房，全部都已經封晒頂啦。基本上下個月12月交5棟8棟，明年6月份交2棟，9月份交埋6、7棟嘅話咧就交晒㗎啦。咁1、2、9、10座嘅話咧就係住咗都係年幾㗎啦。咁而家我哋嘅話咧有幾個戶型咯。如果係96方嘅話咧，而家都係推5座嘅0203同埋8座嘅0203。佢呢啲單位就32層高，2梯4伙嘅，96嘅3房2衛啦。咁仲其他嗰啲戶型基本上都係以4房為主咯，即係6座嘅0104就115方嘅4房都可以改成大3房。咁佢呢個單位都幾 OK 嘅，佢可以2線睇公園，但係你注意到呢個樓間佢成90米闊嘅，基本上係媲美呢個頭牌嘅景觀嘅。咁仲有第4種呢個4座嘅0104，呢個142方嘅都係4房，就係一個放大版嘅115。係呢個一線睇公園嘅，即係叫做珊瑚海景觀，佢係好立體嘅。因為到海景嘅話咧，夜晚佢會比較暗啦。因為如果睇山景都係一樣，但係佢海景我哋有深中通道一條燈帶喺嗰度。呢個公園嘅話咧，所有嘅樓台亭語同埋山道嘅話咧，佢都係着燈嘅，慢慢着到10點鐘，所以你日頭睇到有公園喺呢邊，夜晚一樣有公園喺呢邊嘅，就142方嘅，都可以改成大3房嚇。然之後最後一個最大嘅0103，呢個就係163方嘅大橫廳。呢個客廳嘅話咧，可以去到成7米7闊嘅，可以將成個公園嘅話咧，好似搬入咗你嘅客廳咁樣，都係一樣，都係一線睇公園嘅。不過呢個樓層就唔係好多，而家得翻2樓、3樓同埋20幾樓打上咯。呢個樓盤嘅話，你可以最後用一句話嚟總結，即係行路10分鐘，公園海邊，讀書上班、買餸健身、行街食飯、巴士站，全部都喺你屋企樓下，唔使話揸車幾耐嘅啫，好悠閒嘅。同埋我哋呢個小區基本上都係做2梯4伙、2梯3伙，同埋唔做90方打下嘅。呢個圈層同埋你隔離鄰舍嘅話咧，呢啲素質就比較高咯，唔會咁亂，唔會咁雜咯。所以人行品牌嘅話咧，就做得比較好，就係呢一點啦。物業費嘅話咧就3蚊雞，車位嘅話咧租就350蚊，如果係賣嘅話咧就10到13萬一個咯，大概就係咁。外立面都好靚嘅，佢有啲線條啊，全部都係用嗰啲灰色嘅鋁板嚟做嘅。特別喺公園睇過嚟，我哋呢個樓盤啊仲靚啊，仲靚過我哋喺呢度睇公園。人行點解佢叫國際人行嘅話咧？其實佢係一個新加坡嗰邊嘅外資房產嚟嘅，都係排名前10㗎。93年嘅話咧，就第一次嚟到咗中國大陸呢邊開發樓盤，咁佢都係成個大陸呢邊第一個做精裝房嘅開發商。之前大家都係做毛坯嘅啫，咁做咗呢個精裝房，大家都講人行呢個品質係比較好，佢好喺邊度咧？突然間我哋再講一講佢做過咩呢個項目啊！13年呢邊中國住建部就委託咗我哋人行置地同埋我哋嘅建造商龍信建設參與咗而家成個中國室內精裝房工程驗收質量嘅白皮書嘅，可以講我哋就係一個行業嘅標準或者係標杆嚟㗎啦。咁你可以睇到佢攞呢啲獎項啦，其他唔使睇，就係睇中間呢一個尖天佑獎。尖天佑獎嘅話咧，係之前房地產基本上大陸呢邊成10萬間房地產開發公司都有，每年就評40間呢個房產公司攞呢個獎啫，即係有錢都買唔到嘅，就唔係嗰啲水魚獎嚟嘅，所以可以睇得出佢嘅含金量係幾高㗎啦。咁我哋喺中國嘅話咧，有32年時間。點解佢呢度寫咗29年咧？因為呢個樓盤嘅資料嘅話咧，佢係22年嗰陣搞嘅，因為我哋係22年開盤㗎嘛。有32年嘅時間，有27個城市有我哋人行發展嘅樓盤，然之後嘅話咧，有超過9萬戶業主啦。而家基本上你可以睇得出我哋呢個地圖呢度，佢以呢個長三角、環渤海、珠三角咁內陸都係啲準一線城市，武漢、成都、貴陽。起樓盤㗎啦，基本上你可以睇出佢就係啲增速比較快嘅經濟比較發達嘅沿海地區開發樓盤為主嚇，仲有海南呢邊。咁呢個就係我哋人行喺大陸呢邊嘅發展一個歷程啦。咁2005年嘅話咧，就嚟到咗珠海呢邊啦。咁第一個樓盤就喺嗰個新香洲啊，即係老城區嗰邊啊，叫做人行星苑。呢個樓盤佢有咩賣點咧？
佢係第一個啊！我都諗唔到，到咗而家佢仲係唯一一個3A 認證嘅樓盤嚟嘅。3A 認證佢咩意思？就好似嗰啲星級酒店咁樣，佢比如你嘅樓間距啊、綠化同埋車位配比啊、嗰啲仲有梯戶比，佢都係好嚴格嘅要求嘅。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圖片。呢個圖片嘅話咧，實拍㗎嚇，呢個已經係2018年影㗎啦。你可以睇到小區400米嘅樓間距，之前都好少，而家極頭就係冇呢啲小區㗎啦。嗱，綠化嘅話咧，好似個小公園咁樣，做到咗52%嘅綠化嘅覆蓋率。車位嘅話咧，去到咗唔好意思，唔係1%啊，係1:2啊。而家市區邊有1:2嘅樓盤咧？個車位即係一個單位有2個車位配喺嗰度。如果有啲唔需要車位嘅話咧，甚至可以買3個車位、4個車位都得，因為樓間佢夠晒闊啊嘛，佢全部都喺地下嘅。咁你可以睇得出佢呢啲外形做得都比較經典啦，基本上都係做嗰啲2梯2伙、2梯3伙嘅。咁第二張、第三張圖片，即係新樓盤，大家睇身肯定靚嘅，冇唔靚嘅。你睇呢個21年影嘅，呢一張22年影嘅，即係一個樓盤，你睇佢嘅質量啊，睇佢嘅物業嘅話，你咪睇時間經過咗10幾20年嘅洗禮，佢品質點咯。基本上綠化同埋啲外牆，我哋如果喺嗰個人民路或者係三台石路路過呢個樓盤，你睇實哇，仲好新，就係款式會舊咗少少，呢個就係質量啦。咁你睇物業嘅話，第一個睇園林，第二個睇水系維護得好好。我哋珠海人行嘅口碑嘅話咧，就係靠人行星苑呢個樓盤打落嚟非常好嘅基礎啦。而家二手房嘅交易量喺成個新香洲嗰邊都係排第一嘅，基本上年年都係排第一嘅。咁第二個樓盤就喺唐家呢邊啦。點解我哋會喺唐家呢邊咧？即係珠海發展嘅方向就係南橫琴北唐家，因為我哋都係相信實業興家啊嘛，即係高新產業呢啲係實打實嘅，稅收又有，人才又有。呢10年嘅變化，橫琴同埋唐家兩個你拉一拉，就睇寫字樓着幾多燈就知道啦。我哋呢邊寫字樓基本上係爆棚嘅。如果係星期一到星期五過嚟睇樓，好似我哋頭先講到嘅南方演藝園啦，同埋呢個港灣1號都係對外開放，基本上你劃線嘅停車位都揾唔到，寫字樓全部爆嘅。嗱，呢個叫濱海半島。濱海半島嘅話咧，佢都係我哋唐家呢邊，佢分5期開發嚇。咁你睇得出佢嘅類型房型比較多啊。呢啲高層嘅話咧，就係小面積70幾到140幾嘅小面積高層。呢4座嘅話咧，就係266同埋305方嘅海景大平層。然之後入邊山腳呢啲嘅話咧，就係11層高嘅洋房。然之後仲喺山腳嗰度嘅話咧，就別墅呢啲啦。咁佢分5期開發70萬方嘅大盤。咁之前房地產高敏震嗰陣啊，呢個樓盤係賣到好瘋狂嘅，即係度假盤、品質盤，因為樓下就好靚嘅海岸公園啦，然之後有海景，呢度直接可以睇到港珠澳大橋啦。入邊仲配咗好靚嘅會所啦，有室內嘅籃球場、健身房、泳池，而家運營得好好嘅。咁再把目光投過嚟啊，我哋大家非常熟悉嘅濱海中心喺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對面關口大概係900米啫。咁呢個樓盤嘅話咧，佢係成個之前有一手樓盤喺度賣嗰陣，成個珠海賣得最貴嘅，賣到6萬幾蚊一方嘅。咁呢個就可以講係一個標杆型嘅樓盤啦。而家都成為咗我哋港澳客戶嗰邊過嚟一個地標建築咯。呢一座最高嘅就係佢嘅商業。咁上半橛嘅話咧，你睇到着好多燈嘅話咧，就係5星級嘅人行洲際酒店啦。好多我哋客戶一過嚟珠海，過嚟住一住，可以睇下都市嘅繁華，可以睇下港澳嗰邊嘅夜景都好靚嘅。咁下半橛冇着燈，點解冇着燈咧？因為夜晚寫字樓就收工啦，就係甲級嘅寫字樓，係啊，就係我哋好多珠海有頭有面嘅公司嘅話咧，就會喺呢邊攞翻一個辦公室嚟罷工噶啦。係啊，咁佢後邊呢4座可以睇得到，佢就係我哋嘅住宅大平層。基本上就係嗰啲150幾到450幾方嘅，咁頂樓嘅話咧就係有3套複式。咁我哋人行喺大陸呢邊叫做益園俱樂部嘅話咧，我哋濱海中心係其中之一，同埋南京一個塘北嘅別墅啦，同埋三亞海棠灣嗰邊仲有一個別墅嘅項目，就係拍嗰個飛盛物妖嗰度。咁呢邊呢兩套都賣到1.2億嘅，所以佢嘅檔次比較高。4座樓總共先至好似係370幾戶啫，呢個，所以我哋人行都可以睇得到，佢喺珠海攞地唔多，但係做嘅項目都係精品，一就市中心，一就海景房，一就係關口呢個位。除咗我哋有起樓盤嘅話，你睇得到有酒店啦、寫字樓啦，其實我哋打高球啊，
都 OK 嘅，因為國際高爾夫嘅話咧，我哋人行呢邊都有股份嘅，就係距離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後邊2.5公里，係啊。哦，呢個都係人行都有份嘅。都有份，係份唔多，係啊，因為我哋經常都組織業主打嗰啲高爾夫比賽，前兩日啱啱打完啫嘛，成個我哋人行嘅業主啱啱就組織咗，因為我哋嘅會長又係好中意打，即係我哋業主啦，佢好中意，我哋香港朋友好中意打高爾夫嘅。係啊，呢個係一個場，喺呢個場嘅隔離仲有一個翠湖高爾夫，即係喺你附近呢度開車7分鐘打入，有2個場喺呢邊，但係我又唔係好識打，所以嗰啲我講唔到太豐富啊。咁嗱，商業嘅話咧，呢一個點解一條街鋪我哋要放喺呢度嚟展示咧？呢個係人行星苑，即係05年我哋第一次過嚟呢度開樓盤嘅商業街嚟嘅，2萬幾方唔多，但係我哋都係只租唔賣嘅。呢個商場開到唔係呢個商業街開到而家嘅經營嘅狀態，即係業態都好好啊！即係佢唔會重複啦，運營管理都比較好，商鋪又有錢賺，業主又有呢個消費嘅地方，咁大家好啦呢啲。咁嗱喺三亞呢邊呢個好多有小朋友度假嘅家長啊，都會帶去三亞海棠灣呢個皇冠假日酒店。前兩日我一個 friend 都過嚟呢邊，即係做呢啲親子房係做得比較好嘅，好似一條船咁樣。佢係5星級嘅啫，但係三亞嗰邊好多嗰啲7星級嘅酒店都啱唔過佢嘅。呢個就係講到一個你嘅以人為本啦、體驗感啦、物業啦同埋服務呢方面啦，我哋都有做酒店嘅。除咗三亞、珠海啊、成都嗰邊都有嘅。蘇州嗰邊就更加勁啲，因為我哋嘅總部就喺上海，所以嘅話佢做呢啲產業新城都有，就好似東莞嗰個松山湖咁樣，即係將啲企業引入嚟，又起埋樓，又起埋產業，又生產喺呢邊，住喺呢邊咯。呢個就係蘇州嗰邊嘅科技谷，天鏡湖科技谷。咁我哋而家主要嘅重心嘅話咧，就擺喺珠海呢邊做城市更新，就係做舊改啦。即係而家我哋呢個樓盤唔係東岸村咁樣，就係拆咗佢哋呢個村啦。後邊都仲有幾塊地，不過而家我哋嘅腳步就穩陣為主，即係我哋唔借銀行錢嘅，即係珠海公司係唔借銀行嘅錢嚟玩嗰啲高槓桿嘅，即係整完一個就再整下一個，同埋我哋賣嘅流動都係賣完一座到賣下一座。最後一張圖片嘅話咧，就作為一個總結啦。大家睇得到呢個就係外灘啦，非常靚嘅景觀。其實我哋人行第一個嚟中國開發嘅樓盤嘅話咧，就喺上海嗱呢個位置，係啊。同埋我哋人行星苑一樣嘅，呢個叫做上海人行濱江苑，好多明星都住喺呢邊嘅，最早嘅豪宅啦。佢有咩特別咧？其實係冇咩特別嘅，就係密度會低少少。你睇得到隔離嘅話，基本上都係高樓林立啦。你可以睇得到呢度中國第一個圍合式嘅小區就喺呢邊啦，密度好低，係啊，就係橙色呢度，係啊，著燈呢度，位置都好靚嘅。我哋係每一個城市開發嘅樓盤都揀位都好 OK， 因為我哋即係揀位做樓盤嘅話咧，佢唔一定話要賺晒嗰啲錢，錢肯定要賺。俾業主嘅話，同我哋呢個樓盤一齊成長，有成長嘅空間啦。如果你自己住喺呢邊，你都會感覺到好開心、好舒服啦。就好似我哋樓盤嗱，你鏡頭睇得到嘅。而家我哋1樓呢度，就係過咗嗰個橋嗰度咋，就係咁近啊！而家呢度就係70米，過橋就係全個香洲區最大嘅公園——中山公園，就係你屋企樓下，好似你嘅私家公園咁樣。係歡迎大家嚟睇下。嚟到我哋一個樓王中王嘅戶型，點解咁講咧？因為咧佢呢隻積係比較大嘅，163平方，咁而且咧佢嘅景觀啊，簡直係無敵，超級無敵嘅。好，我哋去睇睇呢個創意樣板間，163平方，4房3廁，即係2個頭廁，2個套間嘅。我哋去睇睇係咩樣嘅戶型。首先咧，我哋呢隻因為佢係大積，所以咧佢配嘅咧入戶門咧係子母門嚟嘅，係啦，方便你我哋大家私大件家私搬入去。163平方，人行濱海灣，4房2廳3個廁所，雙套間嘅。我哋睇睇嗱，通過鏡頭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陽台可以做到一個7.8米嘅大陽台。陣間我哋又睇下到底有係咩震撼。有幾震撼嚇 ，OK， 鞋櫃啦，已經有咗啦。鏡頭入嚟咧，首先入嚟咧就係我哋嘅玄關嘅位置，同埋咧我哋 sofa 嘅背景牆，係啦，靠背嘅位置啦。呢啲係我哋整間屋嘅，呢啲係智能
室內溫度對講機係啦，呢啲已經配晒㗎啦。好，我哋先睇下我哋南向呢一邊嘅開間先，陣間最後再睇個重頭戲係啦。首先咧呢度咧第一個我哋嘅客廁啦，喺呢個位置入戶門左手邊第一個我哋嘅客廁，跟住咧呢一間房咧就改咗成總統嘅書房啦。嗱，一整排，其實 Fanny 係好中意書房嘅。OK， 哇！呢啲墨香撲面而嚟啊，係啦。跟住咧，呢個設計師我覺得佢非常之有諗法啦。佢咧坐廁同埋沖涼喺呢一邊左手邊，跟住咧呢邊中間係通道，對住咧，跟住咧嚟到呢邊先擺個鏡櫃喺度啊！哇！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完完全全嘅動靜分離，互不干擾啊！呢個門咧入嚟，呢度入嚟咧係我哋嘅沖涼同埋上廁所嘅位置，呢邊係我哋嘅洗手廁嘅位置。哇！呢個設計師我真係要俾個讚佢啊！咁而且咧，我哋呢個鏡櫃咧，佢係嵌入式嘅。大家可以睇到佢係借用呢個梁啊，借用上面嗰條梁啊，係啦，將呢個鏡櫃咧鑲入去嘅，係啦。哇！呢個設計師我真係要俾個讚佢啊！第二間睡房，呢個睡房咧可以用嚟做客房啦，係啦。哇！係方方正正啦，呢個係個位置，床飄窗 OK， 兩間房，呢度兩間房嚇 OK， 呢個係客廁。跟住咧，我哋再睇我哋嘅第三間房先，係啦。入嚟咧，呢度左手邊嘅係一個主人嘅透房。哇！呢個透廁簡直係無敵啊！星盤啦，座廁啦，飄窗，哇！呢個大飄窗同埋咧浴缸都有埋啦。哇！又感受下先，哇！呢啲側邊嘅質感手感非常之好，而且咧呢啲細側邊嘅俾人感覺非常之高級啊，係啦，好似酒店咁樣。哇！係啦，一個浴缸出嚟咧，呢邊係我哋向南嘅，一個90度嘅一個廚房，一個廁所可以做到。哇！整埲牆全部都係玻璃啊，一個90度嘅玻璃窗嚇。OK， 哇！呢個大衣帽間啊，好似一間房咁大啊，滿足晒我哋女主人。床尾，哇！呢間主人房呢個床尾仲非常之大啊，通道。書台一排個書台。OK， 哇！呢邊鏡頭睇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鳳凰山脈啦，係啦。哇！好大啊！呢間主人透房。通過我哋玄關位置咧，再嚟到我哋第二間透房，我哋可以呢度咧，哇！呢個透房都唔細啊，一個鑽石型嘅旗杆，係咯。喺我哋房入邊都可以睇到我哋中山公園。哇！呢啲景觀真係無敵啊！買呢啲嘅，我覺得真係享受。OK， 呢個7.8米嘅大橫廳，哇，係咪好大咧？雙套間嘅大平層，無界嘅珊瑚、山海公園景，簡直真係無敵啊！
哇！呢啲真係打破物理空間界嘅限成嘅，形成嘅更加闊落嘅整體啊！玄關、餐廳、廚房、陽台，全部都係做到無視線嘅遮擋嘅。呢啲就係美學同埋功能嘅融會貫通啊！咁窗出邊嘅咧，呢啲珊瑚海景，哇！呢啲自然風流入嚟更加舒服啊！呢一個7.8米嘅大陽台，哦，哇！簡直就係無敵啊！咁我哋樓下嘅中山公園咧，係佔地係60萬平方嘅一線嘅山海湖景觀嘅資源，哇！大家都睇到啦，係啦，係完全冇遮擋嘅。哦，啊，OK。咁我哋人行置地咧，佢喺我哋珠海已經深耕咗19年嘅啦。所有嘅巨作咧，全部都係有品質、有品味嘅嚇。咁譬如話人行半島啦、人行濱海灣啦等等，同埋人行星園喺珠海買得人行嘅，嚟到人行嘅，大家都知道我哋人行佢就係一個品質嘅代表，冇錯啦。咁睇咗咁多樣板間，friend 你留咗一點最關鍵嘅，就係我哋嘅價錢。我哋嘅價錢咧同樣，因為佢咧從90幾平方到163平方嘅每隻即各種戶型，同即係從剛需到改善同埋享受型嘅戶型都有晒，都齊晒。所以咧佢嘅價錢咧跨度都係比較大嘅，從23000跨度到32000咁樣，係啦。咁當然啦，呢啲樓層咧同埋價錢咧，呢啲咧就根據我哋揀嘅樓層同埋積數嚟確定嘅啦。OK，咁有心動嘅可以約 friend 過嚟現場睇下。每個星期六我哋都有睇樓團，今個星期六有珠海嘅睇樓團，記得報名，快啲報名過嚟睇下現場喎。拜拜。